個女出咗書啊，你記得嚟支持喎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一於咁話。媽咪啊，你唔使咁辛苦做個電話打啦，我已經留晒啲書送俾呢啲朋友噶啦。唉，唔辛苦，我個女咁叻啊，我呢個頭號粉絲啊，梗係要嚟支持我個女噶嘛，係咪啊？喂，黃太啊，我個女出咗書啊，你記得嚟支持喎。誒，我留翻10本8本俾你嚟，好唔好啊？哎呀，真係好啦，好啦，哎呀，OK，好，一於咁話。只係1年時間，阿茲海默症慢慢咁帶走咗我個頭號粉絲。媽，食蝦多士啦。唔知啊，我唔知。好辛苦啊，好辛苦。我想死，我真係好想死。媽，你望住我啊，望住我啊，嚇！睇，我哋一齊食個蝦多士啊！我哋喺邊啊？我哋而家喺屋企，你睇下，我整咗你最中意食嘅蝦多士，我餵你啊！嚇，咬一啖啊！係。女，我好驚啊！媽媽好驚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喺度啊，放心啦，媽。我好驚啊！點解會咁樣啊？佢唔只係一個女兒，更係一個長期堅持嘅照顧者。楊余夏卿，前香港藝術中心監督團主席，長期推動藝術教育同文化交流，跨界參與學術、醫療同社會服務。但最深刻嘅身份，始終係陪伴媽媽走過失智旅程嘅女兒。我媽媽失智嘅時候咧，咁佢個情緒係比較唔穩定啦。其實我媽媽係好平靜嘅人嚟嘅，日日好有耐性，同埋舊時係喺屋企咧係打理晒我爸爸嘅嘢，佢哋兩夫婦咧好恩愛嘅。但係佢病嗰陣時咧，就好多時會忽然間大叫啊，好掹整啊，發脾氣啊，會大喊啊咁樣，或者拍台咁樣。點解屋企人喺佢身邊嘅人咧都覺得好難受，同埋唔知點樣去照顧佢？頭先講到話拍台啦。甚至有時想撞個頭埋牆啊咁樣，咁所以都喺佢身邊嘅人都好驚嘅嚇。咁同埋有時唔俾我哋講嘢啊，覺得我哋嘈住佢啊，或者有時唔肯食嘢啊，咁或者有時因為佢坐緊輪椅嘅啦已經，有時叫我哋我要走啦，要推翻入去，都未推翻入去又要推翻佢出嚟，咁佢自己都定唔到佢想要做乜，氹佢開心啊，但係氹極都冇用。佢都係咁唔開心，或者有時佢會發脾氣啊，或者有啲暴力嘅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係盡量唔好喺佢面前睇到我或者傷心啊，或者猛啊咁樣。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咯，要保持平靜。因為我覺得好似湊細佬哥一樣，如果你係緊張啊或者猛整咧，我諗個小朋友都係會感覺到咧，佢哋會唔會係好平靜咁樣咯。咁所以盡量咧就喺佢面前咧係要堅持喺度咧，就係頂住頂硬上咁。咁有時一行開咗咧，我就會可能有啲眼淚啊咁，或者谷到翻到屋企見到我先生咧，我就即刻會成個就放鬆咁就大喊一輪，好多壓力
但係亦都好想點樣可以幫到佢，咁都會好傷心咯嚇。但係我覺得好緊要就係要繼續去唔好放棄咯嚇。咁亦都我想鼓勵其他嘅照顧者咧，就係或者可以揾多啲第二啲嘢可以做，其他啲嘢你自己可以做咧，可以對自己有個滿足感啊！希望係做到一個100分嘅嘢，我係一個即係唔會咁快會棄權嘅人咯嚇。佢嘅力量嚟自學習同陪伴，從心理醫生嘅指引到日記嘅堅持，將照顧嘅經驗化為文字，延續成為支持更多照顧者嘅力量。我照顧我媽媽嗰陣時咧，見到一個心理醫生啦，咁佢就好好嘅，咁就拖住我嘅手，叫我每一個禮拜咧都要寫一個日記，帶去俾佢睇，咁佢可以睇到我媽媽嗰個情況有冇進步啊，同埋有冇退化啊咁樣。咁其實咧係啲即係好少嘅一個日記仔咧，咁我就其實一直都有寫嗰4年，咁我就擺開咗嘅。到我媽媽過身之後咧，咁我都繼續做自我照顧者，我照顧我爸爸，跟住我照顧我老爺。咁之後個去晒啦，咁就好似心囉囉攣，咁好即係揾啲嘢做咁樣。咁我抄翻嗰個日記出嚟，咁我就睇翻，我覺得都可能可以幫下其他啲照顧者，俾佢啲鼓勵。我覺得多啲人應該講關於呢個阿茲海默症或者係腦退化咁樣，咁變咗個個唔會咁驚，同埋覺得係可以講嘅，可以大家一齊分享，講點樣可以幫個病人啦。有時醫生係幫到，但係我覺得照顧者咧，佢哋嘅經驗咧都可以幫到其他啲照顧者。所以我希望我寫呢個咁少一本好細嘅書，係希望好容易睇咧，係可以幫到其他啲照顧者，或者幫到後生人知道屋企如果有屋企人有呢個病症，係其實係 OK 嘅。你可以大家一齊拖住隻手仔，大家去點樣去照顧呢個病人，或者如果我早啲學識知道關於呢個病症，亦都我初頭1年都唔會咁矛盾咧，會唔知點樣做。其實我媽媽好多時間咧，我好多時間都係同佢坐喺度一齊飲茶。佢其實舊時就唔中意食甜品嘅，但係老人家到之後咧，佢哋話你個食道咧就係最後尾先至係甜先去嘅，即係你嗰啲食鹹啊嗰啲好快嘅。所以好多老人家就話乜都冇味，但係中意食甜嘢。咁我媽媽嗰時唔中意食甜嘢嘅，但係佢反而好中意食甜嘢。所以喺本書度好多時有啲咩發生都係坐喺度同佢陪佢飲茶。所以我日日如果我喺度嘅咧，喺香港嘅咧，我一定會同佢坐喺飲茶，就同佢傾偈嘅。我媽媽仲精神嗰陣時咧，早期嗰陣時咧，我都出過幾本食譜嘅。咁都係因為媽咪傳落嚟啦，我都係好中意煮餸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屋企咧係慣咗一齊食飯開心，大家交流，大家一齊分享。或者一齊傾偈啊咁樣，所以我覺得由自己結咗婚之後咧，有小朋友咧，我都覺得一齊坐低食晚飯咧，係有機會可以咧，係好緊要一個時間 for 家庭嚇。阿媽，食蝦多士啊！我細個時候，你整俾我食嘅蝦多士嘅味道啊！點啊？好冇味啊？好好味啊！媽咪，你要教我整，下次我都要整俾你食。真係乖女啦！嗱，第時媽咪老咗咧，你要成日整俾我食噶喎，知唔知啊？好啊。乖，食一啖咩？哇，好香啊，係咪？細個嗰陣時咧，喺馬來西亞住過好耐嘅，咁佢煮啲馬來西亞嘅有啲餸咧係拿手嘅，咁就係佢嘅辣沙同沙爹啦，咁同埋我媽咪好拿手出名咧，所有朋友都講咧就係佢嘅蝦多士，所以我好緊要咧就係大家唔係淨係小朋友或者大個咗之後，我諗如果可以從細咧都可以培養，就係食飯嘅時間。擺低所有嘢。我細個同呢首歌咧，都係食飯嘅時候就唔俾講功課，唔會做功課，唔會睇電視。大家要問大家做過啲乜嘢，亦都要就算你唔中意踢波，你都要知道小朋友中意踢波，你都要問多啲。大家都要俾少少時間去認識大家。如果你好細個時候培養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大咗咧，佢哋會覺得翻嚟一齊分享係好嘅啦。
如果仲有一次機會，你最想留低嘅一句說話會係咩呢？我想再話俾佢聽，就係話我好錫佢咯。咁同埋咧就係話，其實係我知你會好驚，但係唔需要驚，因為我唔會唔理你，我一定會堅持咁樣去照顧佢。最驚其實就係唔知道聽日會點，同埋最驚就係我媽媽一向都係照顧所有人，佢而家照顧唔到，特別是照顧唔到我爸爸。咁所以我每一次見到佢咧，每一日去探佢咧，我都會一早講晒俾佢聽，佢會驚嘅嘢。可以我話佢聽嗱，爸爸今日食乜，爸爸今日下晝去做乜，我已經冚唪唥預備晒，變咗佢想驚嘅嘢咧，我希望已經唔需要佢再驚啦。由一個女兒嘅照顧經驗，慢慢將力量帶到社區，透過藝術課程同分享平台，佢希望更多家庭可以一齊面對，一齊學習，唔再孤單。我喺藝術中心嗰陣時咧，就做過長者嘅畫畫班，同埋做陶瓷啦。因為之前我都對呢個腦退化咧唔係咁認識嚇，咁見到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希望可以帶多啲資訊俾大家。咁我哋會帶啲邀請啲醫生啊，或者護士啊，或者物理治療師啊，一齊同我哋分享。我哋就邀請佢哋咧可以帶照顧者或者帶親人。即係我覺得佢呢個時間唔係話真係嚟學，亦都唔係話求其俾啲嘢佢做。佢嚟到其實係有啲時間係同親人一齊嚇，我覺得呢個係幾緊要咯。同埋佢又有啲嘢拎翻屋企俾屋企人睇嚇，同埋有少少成就。藝術中心咧，我哋其實都好支持香港嘅藝術家啦。咁我哋邀請有一位畫家，佢係細個嗰陣時，大概9歲到咧，觸電到咧就兩隻手臂做唔到嘢，咁足之都割咗佢嚇。咁但係佢話佢開始用隻腳做嘢嗰陣時係畫畫先嘅，都未學食飯就係畫畫先嘅。咁有位先生有位老師教佢，咁後尾佢就做咗個畫家。咁我見到佢對我哋好有鼓勵咯。即係如果佢哋做到，其實我哋應該都試下呢啲挑戰嚇，可以樣樣都可以試下做好啲。我覺得而家缺乏嘅咧，我覺得後生人唔好識同人講嘢，同或者唔敢講嘢，情願喺撳個 computer 啊，或者喺嗰個電話度咧，就反而好快。但係如果真係要人對面一齊講嘢啦，我覺得係比舊時差咗咯。譬如話喺學校可以開始俾啲片段佢哋睇，即係小朋友早啲知道，又唔好嚇親佢哋，即係覺得係嗰啲開心嘅時間，見到其實咧老人家咧唔好淨係覺得佢哋係好牛彩度唔同我哋講嘢，其實佢哋聽到或者未必係吸收到好多，但係其實佢唔好諗住佢哋係一嚿飯咁樣唔出聲咧，就你哋講你自己嘅嘢，其實佢吸收到嘅，但係可能唔係所有嘅嘢，但係佢哋係開心嘅。我好驕傲我做到媽媽啦。而可以覺得可以傳承到我爸爸媽媽教我嘅嘢，亦都可以我覺得係睇到我三個仔，我哋屋企嘅習慣，咁我覺得都算係有少少成功感咯嚇。清明，氣清景明，萬物佳潔，溫柔守護回憶同恩情嘅人，先有力量好好向前走。